該晒。好咁多位傳媒朋友你好，咁我哋今次係呢一個行動裏面呢，就第3次咧做一個嘅新聞嘅發佈啦。咁我哋就頭2次嘅發佈就簡單去就解釋咗我哋嗰個拆彈處理嘅程序啦。咁喺今日呢，我哋嘅由尋晚我哋大概凌晨2點鐘就成功咧就疏散咗呢度18棟嘅一棟嘅大廈同埋一啲居民之後咧，咁我哋正爆炸品處理課咧就正式進入咗呢一個2次大戰未爆嘅空投炸彈嘅炸彈處理程序嘅。我哋咧就呢個炸彈處理程序咧就簡潔啲嚟講咧就分為咧就有3個嘅步驟啦。第一個步驟咧就係將呢個炸彈咧就係用一啲嘅切割嘅工具咧就係將佢成功咧就係切開佢咧，就令到佢入邊嘅一啲嘅炸藥咧我哋可以接觸到啦。咁尋日講過呢個係一個1000磅嘅美軍嘅一個空投嘅炸彈啦。咁入邊咧就有大概有500磅嘅高性能嘅